321สวัสดีค่ะวันนี้好อภิพุยกันมา book จากแรงแรงสตูดิโอทำให้เราพักฟ้าจ้องพิมพ์其实我都是第一次来这间สตูดิโอก็好靓咯真心超舒服同靓咯不过今条片唔系呢间สตูดิโอ嘅 sponsor 但系都欢迎你哋揾我合作诶，讲翻正题，咁今日咧就系要嚟拍大家想睇好耐嘅化妆片啦。毕竟大多人认识我都系因为化妆片，我谂系啩。系啦，咁今日咧就系一个好简单嘅一个 get ready with me， 因为我一阵间咧都要喺呢一间 studio 影嘢啊、拍嘢啊，咁就顺便拍一个 get ready with me， 同埋同大家倾下偈啦。事不宜迟，我哋而家即刻开始。大家有 follow 我 IG 咧，都知道我最近喺韩国翻咗嚟啦。咁其实我都翻咗嚟有两个星期噶啦，大范围同大家 update 下我去韩国做咗啲咩。其实最主要咧就去咗做医美啦，去行街啦，同埋。我钉咗个鼻环，大家系咪见到我鼻周边多咗粒嘢？唔系黐嘅，系真系钉上去嘅。好多人都问我点解无啦啦钉咗个鼻环啊？其实冇点解嘅，就系想咯。同埋我唔系第一次钉噶啦，我嗰阵时啱啱毕业嘅时候我都钉咗一次，咁但系嗰次咧就冇好好护理啦。咁我除咗嗰个钉咧就埋咗啦。咁今次钉完之后咧，我谂都应该会长 keep 啩，同埋我觉得都几衬我啊，令到我个人好似多咗一啲。signature 咁樣，咁同埋咧，我琴日染咗個頭髮啦，咁呢個頭髮就唔係喺韓國染嘅，就係香港揾翻我嘅髮型師，大家有興趣整頭髮都可以揾佢。我漂咗十幾廿萬次，雖然啲頭髮都真係應有地爛咗，咁但係大家都見到我冇秃頭啦，暫時亦都未爛到係真係打曬棘咁樣咯，所以我都係 keep 住揾佢幫我整頭髮。咁同埋我喺韓國咧就買咗好多化妝品啦，好多 con 啦，好多衫啦，今日我都會主要用我喺韓國買咗嘅嘢嚟同大家化妝。好，首先拎咗个好大嘅化妆袋嚟，简单清洁下块面先。毕竟我啱啱行过嚟呢个 studio 系跑住行咁滞啊！我琴日都轻轻已漂过少少眉咯，咁但系我冇放得太耐，我唔想条眉太浅色，因为上镜咧条眉深色少少系确出啲，同埋有精神啲。同埋咧喺韩国真系发现皮肤系好啲嘅，翻翻嚟香港咧，香港嘅天气真系太潮湿、太热、太焗啦。就算我系干肌喺香港咧，都觉得顶唔太顺。去韩国虽然好干，但系咧你嘅保湿系真系有用，所以只要好勤力咁样去保湿咧，喺韩国基本上冇咩问题。同埋我而家应该叫做混合偏干啦，因为我发现我最近咧 T 字位上妆时间好耐咧，佢就会有少少油油地，其他部分咧都系 keep 住系干，得个鼻呢个位咧系会有机会出油。好，跟住简单护个肤先，首先用润唇膏，香港少曼嗰啲格仔铺都有噶啦。润唇膏，跟住咧，我喺韩国咧买咗呢一个维他丝嘅一个 serum， 佢呢一个系列咧喺韩国好出名，我睇到劲多韩妹嘅美妆 YouTuber 同埋韩妹本人，仲有 Olive Young 推介，佢哋都系话呢一个美白好劲噶，同埋唔刺激。咁呢一个咧系我买佢 set 嘅时候有嘅一个 sample 妆。咁我就未開大嗰支用嘅，我就用住呢支先。我想講，我真係覺得幾好用喎！我喺韓國買完之後，去到而家我都有 keep 住用啦。我覺得係真係有亮白到咯，係嘛？佢唔係真係變假白嗰只，係真係氣色好、膚色亮咗一度嗰種白咯。我係第一次體驗到呢種感覺。大家見到我啱啱素顏咧，啲皮膚都係透亮咁，同埋我翻到香港之後咧。我啲跳舞同事都話氣色好咗喎，白咗喎，素顏都，同埋我覺得佢去印咧都幾勁噶。大家見唔見到呢度有啲暗瘡印啊？其實前兩日咧係勁深色啦、結焦啦。所以如果我覺得大家見到呢個牌子咧係真係買得過，可以嚟試一下。跟住呢個又係喺韓國買嘅。又是一系列在 Olive Young 看到很出名的產品啦，雖然不知道它是什麼牌子，我看到很多人都有買啦，有出那些 set 妝啦，還有我試過上手之後呢，我覺得它的質感是不錯的，因為我在韓國的時候很乾嘛，真的，那我這一眼 cream 呢在韓國用的時候呢真的覺得超級好用，它是保濕得來又有一點那種油膜幫我 hold 住水分，但是回到香港之後呢，我真的覺得香港的天氣太潮濕了，用得太多呢會很粒啊，所以我變相通常就是夜晚臨睡前先用，或者上妝前用一點，不然就很容易起那些刷子膠粒，因為吸收不完，我這樣都其實有些多咗。如果你是乾肌的人，呢一眼 cream 是可以買得過的，如果你是中性或者油性咧，我覺得都不太需要。普通的保濕 cream 咧，應該都夠做噶啦。這個咧就攞嚟擦手啦，等佢吸收一下先。我怕一陣間上妝有擦指甲粒。
我喺等佢吸收嘅時候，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喺韓國買嘅 con 啦。我喺韓國買咗超多 con， 仲喺手上嘅就有呢一啲，因為有一啲已經俾我用咗，已經掉咗啦。其實呢兩個咧好似係半年 con 定唔知月 con 嚟嘅，但係通常咧我好大機會都係戴一次或者戴一個月我就會掉噶啦。買咗一個藍色同埋一個啡黃色，其實我冇特別中意呢個牌子或者啲咩嘅，純粹見到佢放出嚟嗰個樣本好靚咁樣，我就啊呢對呢對呢對咁樣。跟住呢一度全部都係 day con， 最近好中意戴 day con， 一嚟 day con 真係好舒服啦，因為佢好薄，同埋 day con 咧我唔使 keep 住去護理佢啦，我戴完就可以隨嚟掉。第一盒是这个 Idol 系列，它不是超级实边，还有它有少少啡黄色咯，都是不过偏啡橙啲嘅。戴上眼我觉得是几自然嗰种透啡色，香港我记得都有得买，之前试过一次我觉得挺好用，所以我就买翻。跟住后面五盒都是同一个 brand， 它是元英 BB 代言的，这个包装是超级易认，这个才是它的 brand。 那我就买了五盒，全部都是 One Day。 第一个呢一款 A to Z 嘅系列咧，大家見到呢度有個好大嘅數字噶嘛？我記得呢個系列好似係有唔同嘅呢個 number 啦，呢個 number 就好似代表佢嘅著色範圍，即係佢好似係有 12.7 啊、12.8 啊、13啊咁樣嗰啲 friend 啦。咁我揀咗呢一款咧。就好細嘅，全部嘅花紋同顏色都係呢、這個，純粹佢嘅大小唔同啫。我覺得幾有趣，所以我就買咗一盒嚟試下啦。不過我仲未真係戴上眼嘅，我唔知佢顯唔顯色啦呢一副。好，跟住買咗兩盒咧，都係 One and Only 嘅系列。上面嗰只係 Beige， 下低嗰只係 Gary。我覺得佢個花紋好靚，有少少爆微絲血管嘅 feel。見唔見到佢有少少好似爆微絲血管 feel 咁樣向？瞳孔中間進化，但戴上眼咧都係自然款嚟嘅，自然得嚟又未去到見唔到咯。最近好中意呢啲。最後咧就買咗呢一個 Clean Iris 嘅系列，咁呢兩副咧就係一啲玩顏色多啲嘅，一副咧就係偏粉啊玫瑰紅嗰種顏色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兩隻色嘅漸變，啡同埋灰。我都係睇到佢擺出嚟嗰個 sample 好靚，我先至買，同埋買得太多自然款啦，咁就買下啲玩顏色嘅款。咁今日戴邊一副好呢？戴呢隻粉紅好啊，定係戴呢個雙色漸變好呢？戴粉紅，因為我個頭都係有少少粉紅色。咁我就戴咗 con 先啦。戴完啦，大家見唔見到有嗰種淺淺嘅粉粉地顏色透出嚟啦？同埋佢哋牌子嘅 con 咧，戴完上眼咧都有嗰种晶莹剔透嘅 feel。大家记唔记得我讲紧啲咩？好似嗰啲打咗灯嘅眼，或者好空洞嘅眼神。护肤嘅最后一步就系要搽防晒。呢一个系 Explorer 嘅美白 sun cream， 佢搽出嚟咧系会咁样白色嘅 cream 嚟嘅，有少少提亮效果。佢有 SPF 50加 PA 4个卡，超高防晒，同埋搽佢咧唔可以系咁喺呢啲边缘位系咁捽咯，你可以揿下、印下、拖下，但系一捽得太劲咧就会起擦指甲啦。但系我都系好中意用佢嘅，因为我觉得佢搽上嚟嗰种感觉咧，真系好似 cream， 上面嗰种感觉系舒服嘅。同埋佢搽完之後有一定嘅亮白效果啦。如果我唔化妝咧，其實就咁搽佢出街都得嘅。妝前護膚完成，跟住咧我哋就要上底妝。底妝喺韓國買咗啲咩咧？買咗 Dior， 仲有個 cushion， 都係 Explorer 嘅。呢、這個 cushion 咧喺韓國嘅時候，我覺得超級好用啦，因為佢係嗰啲奶油高質地嘅，搽上面超級保濕啦。咁但係喺香港咧，你用完佢之後咧，你最後都係要上翻一層好 matte 嘅碎粉粉餅定妝，所以就會冇咗佢喺韓國嗰種妝感咯。所以如果你去到一啲好乾嘅地方咧，用佢係非常之好嘅。咁但係我喺香港咧就唔會齋用佢啦，我都係用翻粉底液之後有心機就印少少上去啦。但係總體嚟講，我都好中意佢嗰個出到嚟嗰個質感。咁但係今次咧，我都係要用翻 Dior 先。咁今次我買呢一支 Dior 咧，就係喺機場嗰啲免税店買嘅。同埋今次我揀呢一個咧，係專貨中性至油肌，即係偏乾啲同埋 coverage 高啲嘅。因為咧，我發現我屋企嗰啲咧，全部
都是这些偏光面啊，同埋好保湿遮瑕度低的底妆。咁我屋企冇乜遮瑕度好高同埋 matte 啲嘅底妆啦，咁所以我就买咗呢支啦。咁但系咧，佢真系几干嘅，所以我而家咁样印完之后咧，我要九秒九拍开佢。如果唔系咧，佢就会棘咗。同埋我嘅妆前保湿咧，一定要做得好足，唔系咧，我系推都推唔开嗰啲粉底。但系咧，佢真系好啱香港嘅天气，特别而家咧开始热啦，又开始落雨，又开始湿啦，又开始焗啦。对我呢个干肌嚟讲咧，出咗少少油同汗之后咧，系 perfect 噶。不会特别干，个遮瑕都仲喺度，妆感又靓。只要你推得开嘅话，前面上咗一层薄薄嘅底妆，已经系超好皮肤。好咁，但系咧，既然买得呢一个 cushion， 我都会用一用俾大家睇嘅，就喺面中呢啲位啦。呢半边面系有叠咗呢一个 explorer 嘅 cushion， 大家会见到咧系有光泽感多啲啲噶。虽然我真系上咗好少啦，咁呢边咧真系偏 matte 嘅，大家见到。咁我都上埋呢边啦，因为我真系上得唔多，所以咧光感有限。咁但系我喺韩国嘅时候，净系用佢嚟上妆咧，真系做到韩妹嗰种少少奶油肌光泽感，但系唔油嘅。就算你上咗少少嗰啲透明碎粉咧，个光泽感都仲喺度，所以我都系好中意呢一个。跟住就要遮一遮瑕啦，虽然我有个底妆同埋遮瑕度已经唔差啦，咁但系其实咧仲有少少红印咧，大家见到，同埋仲有少少呢啲。暗瘡印嘅，咁其实我今次喺韩国咧都买咗几多遮瑕液嘅，咁但系我就冇一次过开晒啦，我就带咗呢三个产品嚟啦。首先就系呢个好 hit 九宫格嘅遮瑕盘啦，喺韩国用好用嘅，因为佢好 creamy 啦，遮瑕度都好高啦。咁但系喺香港咧就真系有少少立得滞，所以其实我最主要咧系用绿色嚟遮泛红啦，同埋用少少呢啲深色啲嘅三文鱼色去遮我呢条眼底嗰条线。好，另外咧就买咗一支 Luna 嘅遮瑕液，呢一个颜色系01，佢都有 SPF 34 PA 两个价，系好普通嘅遮瑕液，但我觉得佢遮瑕度都唔差嘅，同埋唔干，对我嚟讲遮眼底唔错。最后一支咧就系呢一个 3C 嘅 concealer， 咁但系大家见唔见到佢成支白色噶？佢入边内拢都是全白的，咁其实佢最主要咧就系攞嚟俾你调色用，有时候可能一啲胭脂膏啊、粉底啊、唇膏啊什么的，你觉得佢太深色或者太黑，同埋一啲你想提亮嘅位置，例如呢啲凹咗嘅阴影位啦，你想将佢绷翻起，你都可以用呢一支嘅。咁我觉得好特别，所以我就买咗啦。咁我今日三样都试少少俾大家睇啦。首先我用咗呢个 Luna 嘅遮瑕液先，咁我就直接上喺我嘅眼底。我就会用翻上粉底嗰个 pot 印翻开佢，佢遮瑕度系中上啦，未叫做完美，真系可以遮得晒。咁但系佢胜在遮瑕度中上得嚟又唔干。上完呢个 Luna 嘅遮瑕液就系咁样啦，之后就用呢一个九宫格遮瑕盘配合我喺韩国买嘅小众化妆扫。是在宏大一些转角处有一间他自己开的这个化妆所的 brand， 里面有个叔叔，他就是这个化妆所的创办人。那个叔叔呢是很厉害的，而且他整的化妆所呢真的全部都很好用，所以我买了一堆。但是他的化妆所呢真的断单之计的，是贵的，真心贵的，但是呢真的很好用，而且我觉得是可以用到很多年的，所以是一个长线的投资。那我就用他这一支的遮瑕扫啦，他每个都有编号的，他是 ANC118，我就会用这个三文鱼色先，上少少在我泪沟这条线上。我左边的泪沟线呢是大过右边的，所以通常我一落笔就会落在左边先，那你最多的产品就会去到左边，之后呢剩下那些就去回右边。之后呢我会用手这样印一印开那些边缘的，手指是万能的。就这样呢是不够的，我会上多一只普通白少少的遮瑕膏颜色，都是上回在刚刚的位置。最后呢就用回一只啱自己肤色的遮瑕膏，那这个呢我就直接用手指的，直接印在你刚刚遮了的位置。那其实基本上呢就会被你遮得七七八八的了，如果你有心呢可以再遮得仔细一点，但通常呢我这样的程度呢已经很够的了，有时候太完美呢个人会太假。跟着我都是用手指上埋绿色的这个遮瑕膏，上在一些泛红的位置，鼻底跟着就这样印嘴边的眉丝血管，之后又是用回自己啱色嘅遮瑕喺上面再印多一层。不过通常鼻底呢啲咧，我都唔会遮得咁仔细嘅，因为咧我搽完之后咧，下一秒我都系会再伸翻鼻涕。之后咧我就会睇下块面仲有冇啲咩特别要遮嘅位啦，咁就用翻自己想用嘅嗰只色去遮，真系好随心嘅。其实最紧要系记得一定要推开个边缘咯。好，最后啦就要用埋呢一个白色嘅遮瑕液啦。咁我主要用喺边啲位咧？就系我啱啱讲。
我凹咗落嚟嘅呢條歐美線。仲有呢啲，我想將佢蓬啲嘅位置，額頭、鼻梁，有少少似你打量會打邊度，你就點少少落去。佢搽出嚟咧係真係咁樣白色，極速咁樣印開佢，又係記得一定要印開，唔係就會真係會白咗一笪喺度。同埋佢呢一支遮瑕膏咧又係唔乾嘅，所以上完之後咧係真係會蓬咗起身嘅。就係咁樣，跟住上一上呢個水粉。水粉我買咗兩盒，一個係 Wick Make 嘅。另一個是 Too Cool For School 的。 Too Cool For School 這個呢其實是有少少少少的閃粉，我試的時候，但現在呢又沒有。還有它這個粉餅呢壓得很實的。 Wick Make 這個呢我就覺得它像棉花糖多一點，沒有閃粉，再加上它抹得不是很死的，有少少像 Velvet 也有，但它又會遮到你的毛孔的。所以我在韓國去到現在呢我都是主要用 Wick Make 這一盒，還有它這一盒呢是有個粉撲仔，但是我都是要用這個我在韓國買的 SoSo。 它這個的號數是 EDE311， 它的 size 是超級適合我，掃幾下呢其實已經定好妝了，同埋真係好舒服咯，支數。因為我一陣間要拍嘢，咁我就會印多少少喺眼底、鼻翼，特別容易出汗出油嗰啲位。用佢呢個粉撲印完之後咧，會更加棉花糖。大家 get 唔 get 我講咩？就係、是、呢種感覺。跟住我嘅習慣咧，就係畫眉先。先用呢一個 brand 嘅眉掃，梳一梳。真心超好用呢、這個 brand。大家如果見到或者 search 到正貨，一定要買。好，跟住咧就畫眉，因為我染咗呢個叫做淺色嘅頭髮啦，我就用一支我喺韓國新買嘅個眉筆 Pearly Pera 嘅，同埋呢一個 Etude House 嘅染眉膏。呢一支眉筆咧我未用過嘅，純粹見到佢包裝睇落嚟好淺色，咁我就立咗佢出門。我自己好中意呢啲好幼不深嘅眉筆，所以我喺韓國買全部都係咁幼嘅，我覺得比較容易畫。不過我今次就只是帶了這一支來，其他那些我得閒在 IG 跟大家分享下。不錯啊，這支眉筆挺易畫，顏色又很 soft 很自然，但是又不會不顯色。喂，不錯啊，真的眉頭都畫得挺自然啊。雖然現在條眉已經其實都叫做暗色，但是照用給大家看看。染了髮的大家一定要用這些染眉膏，漂完眉，再加用了浅色眉筆，再加上用了眉膏，就会变到咁浅色了。跟住之后呢简单上个眼影。眼影盘买了两盒，两盒都是 3CE 的。噔噔，第一盒，第二盒，兩盒都是偏粉色的，一個偏藕粉多一點，一個就是 sharp 一點，兩盤我都很喜歡。最主要買這一盤的原因呢是因為它這一格超級漂亮，這個閃粉。那我買這個原因呢純粹就是因為我覺得它的配色很漂亮，還有它這一隻 sharp 的粉紅色呢很特別，這一格和這一格的閃粉都是很特別，那種銀底的閃。那我今天就自然地上個眼妝就夠了，淺色打底，打底上下眼皮，之後就用這個淺啡色，一樣都是上下眼皮梳一陣。好，之後呢就轉一支小一點的掃，用這個深一點的啡色，上面那個因為有閃粉所以我就不想用，加深近眼線的那個位置。下眼皮都一樣，不過那個範圍呢就小一點，就是上眼皮都是這樣逐層逐層小下去，下眼皮都是這樣逐層逐層小進去。好，跟住呢我用下呢一盒啦，呢一盒咧入边有一个超深嘅啡色，又系用翻呢一支扫啦，笃少少，因为呢一盘咧系真系极显色嘅，所以咧唔好咁重手，踩最近眼线位，下眼皮都系，就踩喺睫毛根部嗰个位，就系咁样啦。之后咧，我想用翻呢一盒，我想用呢一个黑色，我转咗支扫。印一印，我会拿它来当眼线，但就不是眼尾的眼线，是眼头。印一印，见不见到前面多了一条深色的线，我会将它印到去掂到那个眼珠中间，另一边都是，不过要印得很小心，如果不是就会很污糟的、那个、眼妆。剩下那些呢擦一点在睫毛根部眼尾这个位置，簡單的自然眼妝，不過其實未完的。夾睫毛，這個是 Shiseido 的睫毛夾，睫毛膏去到韓國當然有賣了。
買咗兩支，一支咧係 Lily by Red 嘅，未開嚟用，俾唔到評價。另外一支咧係 Etude 呢一支粉紅色嘅，自己本身有用開黑色呢一支。粉紅色呢一支咧，我買嘅色號係買咗03灰啡色。咁同埋咧，我喺韓國買咗呢一支電熱睫毛嘅噴香，佢係呢個 brand 嘅，佢係插呢一個叫咩啊？電芯電池，就咁夾起呢啲睫毛，跟住就插上去啦。佢又係嗰啲個頭咧好幼，所以佢可以每條睫毛都掃到，同埋唔太會揩到啲眼皮。佢主要咧係捲翹同埋持久嘅，實測過係持久嘅。Etude 嘅睫毛膏全部都係勁持久，對於我啲睫毛嚟講，下眼睫毛都係用呢一支，因為佢好幼啦，所以咧擦下眼睫毛都好容易，同埋真係唔會掂到啲眼皮，搞掂。它雖然是灰黑色，沒有黑色那麼實色，但是上到眼都不會好像沒有擦過睫毛那樣。之後呢就開熱這一支電熱睫毛棒棒，拎定啲眼線液出嚟先。喺韓國買咗兩支眼線液，一支又係 Wig Make 嘅二號色 Ash Brown 咁樣嘅。我覺得佢唔係好顯色，我試嘅時候咧都知道佢唔係好顯色嘅。咁但係我冇諗過佢上到眼之後咧係真係咁唔顯色啦，所以我覺得一般。另外一支咧，大家都喺香港會買到嘅 Kiss Me 嘅呢一支未開嚟用。咁我整咗啲睫毛先，根部壓一壓。再拖上去，下眼睫毛都是这样，看一眼。整完之后呢，你会看到你的睫毛更加明显地向下或者向上，还有那些膏体呢不会黐埋一嚿嚿。另一边整埋它。整完用这一支 Wig Make 的眼线液画个眼尾给大家看一下先。咦，今天又很顯色喎，平時在家畫呢它是沒有那麼顯色的，它是再透一點的，今天不知道為什麼很顯色喎。那繼續用它咯，用翻佢筆側邊嘅墨汁印，之後咧最近中意喺眼底加粒墨，不過加深一下粒墨先，唔係就會變咗污糟。哇，相機冇跌。最後我個眼妝要加翻我啲閃閃，用翻呢一格我覺得好靚嘅，用手指上曬中間，曬中間。最後上埋個卧蚕，卧蚕我會用呢一個，冇跌啦，冇跌啦。3CE 嘅呢一支系本身用开嘅，呢一支系新买嘅。新买嗰支咧系会有少少黄色嘅闪片透出嚟，擦喺中间，中间，最后擦埋个唇膏，唇膏韩国买咗好多，得啦，两支 3CE 嘅，彩妆师品牌嘅三支，色号一种嘅 lip tint lip gloss。主要咧都是 Peri Pera 啦 ，Etude House Roman 同埋 Peri Pera。咁我今日咧就唔用呢一啲唇膏啦，得閒 IG 再分享俾大家。但系全部我都好中意，特別呢個彩妝師品牌，我覺得係啲色調得好靚，好高級。用呢支，呢支係我呢兩日好中意嘅，佢係 Roman 嘅07，佢個質地咧係好似潤唇膏咁樣，咁但係咧佢係好顯色嘅。是不是超靓啊，上完之后的嘴唇状态。不过唯一不好处就是它的管呢擦一擦就很容易污糟，因为它的膏体很 creamy。但是上完之后呢我发觉有点太深色，所以上另一只。上边只好呢，上 Peri Pera 的03号先。上嘴是 My Lips But Better 的颜色。03号。跟着我再叠加一点05号先。05号呢有一点像韩团那种 Sharp Pink。叠加05号就会变咗个名，不过咧都要印走少少，因为都系唔想太深色。印完之后剩翻嗰少少，上多一只俾大家睇啦。我上埋 Peri Pera 嘅呢个05，佢个管身系咁样嘅。就咁样啦。之后上咗阴影先，阴影虽然唔喺韩国买嘅，但系都系韩国牌子呢个。胭脂喺韩国咧，净系买咗呢一盒啫，系呢一个牌子嘅四价，咁佢系偏 warm 同粉橙色啦，咁我就上呢一个粉色，再上少少喺个鼻度，不过用个深啲嘅橙色，之后咧用呢一支，又系呢一个化妆水 brand， 呢一个系我自己喺香港买嘅 3CE 嘅，佢嘅色号系呢一个，我会用少少上喺眼底面中呢个位。
剩低嗰啲奶去下吧，额头，鼻头，韩国买嘅卧蚕笔，用多少少闪闪色，用下呢、這、一个，用支眼影扫，点少少眼头先。最后喷埋我呢一个定妆喷雾 Explorer， 搞掂。呢一个妆就系大部分都系用我喺韩国买嘅化妆品。好啦，咁呢条片咧都差唔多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咧，就记得俾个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啦，再 follow 我嘅 Instagram。我哋下条片再见，拜拜。